今時今日，我哋都已經學識送嘢俾人，正如話拯救地球超級汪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主持人 Kevin。相信呢，大家呢都應該送過嘢俾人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又揾唔到用咩裝喎，咁直接俾佢就冇乜驚喜感覺，亦都冇咩嘅好奇感覺啦。咁所以今日就要教大家整呢啲袋啦。咁呢啲袋呢，其實好簡單啫，嗱，佢下面係封噶，即係封住咗嘅。啊，呢度先至係上面，係。咁咧，你哋咧就可以揾啲紙仔，之後自製呢啲袋，然後就將你想送嘢俾人嗰啲抌落去，然後再交俾佢。如果適當嘅話，你可以將佢折埋，係，然後再用啲膠水啊、膠紙啊、咩噼里卡啦嘢黐實佢，再交會比較好。咁咧，今日咧就要教大家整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就揾你要俾嗰樣嘢嘅嗰樣物件嚟度啦。咁我冇物件啊嘛，唔好直接接啦。例如話我俾嗰樣物件係咁大，咁我接喺呢度。你張紙要夠高喎。唔好意思，譬如話咁大啦，係咪？咁我折咁大，然後咧再將呢個折落嚟，好，折咗落嚟啦。咁大家見到係咁噶啦，係。之後咧，你咧就可以拎膠毛筆啊、膠紙啊、膠水嗰啲過嚟啦，過嚟，出地道。哇，好快喎！鴨小子，我嚟雞小子，好，麻煩你一陣啦。嘿，咁呢，我哋要黐邊度呢？如果你揾嗰啲紙係好似我咁嘅格仔紙嗰個就比較好摺啦。你只要跟住呢啲線嚟摺就得噶啦。咁你搽嘅時候呢，都係比較方便，因為你哋淨係搽最底呢格一格。下搽呢度中間嗰度，呢度同埋呢度都唔好整，就係中間呢度，佢有啲線噶嘛。咁之後呢，仲要搽埋呢度，呢度就搽兩行，一二，好，而家開始搽。係，咁我已經完成任務，完成咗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將呢個